各位好啊，咁今日咧比原定嗰個時間3個鐘咧就早咗差唔多個半鐘啦，咁就已經聆訊完畢啦。咁影唔到可伯啦，因為可伯需要即時還押去荔枝角嘅。咁講講個詳情啦。咁首先咧，法官都有關心到可伯嘅健康情況，問佢而家點啊咁樣，身體點啊？咁可伯都有講到啦，佢係肚屙啦，胃潰瘍啊，各樣啦，咁就正式開始啦。都有問到可伯係咪confirm 唔論冇律師嘅環境底下去接受聆訊呢？咁可伯都話係咁樣嘅。咁今日終於咧都係有講到少少案情啦。咁大家都最關心案情，就首先講咗案情先。咁咧當日咧可伯就即係嗰個口供咧就係話，因為佢哋嘅婚姻咧出現咗問題，就導致咧呢一個打鬥係發生嘅。咁可伯亦都係承認啦，佢係有用摺刀，庭上係用摺刀嚟形容啦，係傷害咗葉女士嘅兩處頸後邊後尾枕嘅2cm，各2cm嘅，應該咧就係好似平時我哋俾戒刀戒親咁樣。跟住咧隻手部亦都係一個2cm，即係總共3個傷口咁樣嘅。但係咧係唔需要亂針嘅，所以就點解嗰日係第二日咧？河馬就可以即刻出院啦，係啦。咁佢只需要咧係可能係簡單，可能根本就膠布都冇咁樣。好，咁當時咧最緊要咁咧，其中一位證人咧就係佢嘅街坊啊。當時咧佢係見到可伯咧就係用刀插到葉女士嘅。咁但係咧佢亦都見到咧係何童已經即時出嚟咧係拎走咗把刀㗎啦。咁但係咧即係話可伯係冇利器喺身嘅情況底下咧，河馬仍然用隻手捉住可伯隻手，即係阻止佢再傷害佢咁樣樣啦。咁然後呢位鄰居咧就落咗去揾康奸，咁康奸就走上嚟，所以康奸咧就係第二嘅證人啦。呢兩位證人可通就並非證人啊。咁咧就佢見到河馬就係坐住喺可伯身上嘅。咁詳細嘅案情就冇再陳述啦。咁當庭咧法官就向可伯展示葉女士嗰啲傷口啦，同埋嗰個摺刀個兇器，問佢係唔係承唔承認啦。咁但係就冇展示俾公眾人士嘅。咁可能因為河馬未審啦，咁佢就費事擾亂咗嗰個案情咁樣嘅。咁就問可伯認唔認罪啦？可伯就話認罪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問佢會唔會咧係轉做呢個控方證人嗱？係法官問呢個律政司，咁律政司咧就係話係要透過警方問咗阿伯，咁阿伯咧就係話係願意做嘅。咁就河馬咧就會當2月嘅時候咧，可伯就會出庭指證佢㗎啦，同埋講出個案情啦。咁即係話其實加埋因為今日咧證人係唔需要出庭，咁但係到出年2月咧，咁變咗加埋可伯有3個證人咧就會指證河馬嘅嚇。咁跟住法官就話啦，其實呢一單案呢係可以好嚴重嘅，最嚴重會去到呢個終身監禁咁犀利嘅。咁但係而家咧就需要還押啦，去呢個荔枝角啦。咁就等到6月3號嘅時候再判呢個審期，因為而家咧就可伯需要見呢個心理個評估，睇下佢適唔適合坐監，或者坐幾耐啊，或者點樣樣。咁相信仲要睇埋再詳細同埋咧，其實咧可伯都有啲醫療報告嗰啲咧，都係冇向公眾展示嘅。咁可伯咧亦都係有幾封求情信，亦都係冇讀出嚟嘅，因為佢就冇要求到。幾封求情信咧，就係包括可伯自己寫㗎啦，咁就有去教會嘅牧師啦，佢一位朋友啦，仲有善道會上次嗰位嘅社工啦，咁呢幾位就幫佢寫求情信，同埋佢拎埋佢自己綜援申請嘅信去求情，即係話佢自己有
幾慘啦，又冇晒啲錢啊咁樣嘅。好，咁就暫時咧就係呢一啲情況啦。咁就囚車就未到啊，所以咧相信係要等埋今日要審嘅案，其他疑犯一齊上車啦，唔會一架車淨係載佢一個咁樣㗎啦。咁就睇晏啲咧，有啲咩跟進再同大家講。今日就係咁多先。